今集咧，阿老咧要同大家講下一單咧香港嘅家庭悲劇啊！喺沙田嘅月明村咧，琴日咧就5月21日咧就有一單好離奇嘅空中飛人情況。咁啊，一家三口咧就因為個21歲都大啦個仔嘅升學問題咧爭執，期間咧就唔知點解個60幾歲嘅爸爸咧就做咗空中飛人就身亡，所以咧我就覺得比較離奇啲。咁啊，當時咧就係夜晚9點幾啦，警方咧接獲一個男子嘅報案，就話佢阿爸咧就喺沙田月明村咧明耀樓嘅寓所咧，唔知點解失平衡墮樓，咁啊倒卧咗咧喺大廈對開，咁啊隨即救護人員咧到場，咁呢個事主咧就61歲姓羅嘅事主咧就當場證實不治噶啦。警方咧初步調查咧就相信佢應該喺屋企嘅單位露台咧墮下，咁咧就冇遺書。佢嘅太太52歲，同埋佢個仔21歲嘅仔咧，當晚就被帶返咗警署協助調查。咁啊，據知咧就係話咧，呢個男事主咧就同個仔咧就喺廚房度因為讀書升學嘅問題爭執。佢嘅老婆咧就喺側邊調停，期間咧事主又激動，捉住個仔同佢糾纏啦。佢個太太咧又嘗試咧拉走佢個仔，即係3個人喺拉扯期間咧，混亂期間男事主咧墮樓身亡。咁佢嘅單位咧仲要係好高，32樓嘅頂層嚟嘅。咁啊，現場咧根據明報嘅記者見到咧，呢個單位露台咧就冇窗同埋欄杆。就當時佢墮樓嘅時候咧，壓毀咗地鋪嘅簷篷添。咁其實咧，我又覺得好奇怪，即係嗱，第一據聞咧就係佢哋咧本身係攞呢個2024年咧就搬入呢個月明村嘅，咁啊攞綜援。咁啊，假設如果而家報道嘅係事實啊，即係啲資料模糊，咁如果個仔要讀書，21歲，其實而家都講緊好後生。如果佢真係有心去讀書，你又攞緊老中嘅話，其實你咪俾佢讀埋佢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據知就話呢個阿爸唔想佢快啲出嚟做嘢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哋想自力更生，當然係好嘅。咁可能有啲人亦都調翻轉個邏輯咁講，覺得喂，攞老中唔係講輕唔輕香呢個問題，唔夠使啊。咁老中都係即係叫俾你餓唔死啊，唔係俾你大富大貴啊嘛。咁可能有啲人啊，我唔知個男事主會唔會都係咁嘅想法，我唔知道啦，因為死者已矣啦。咁啊，會唔會有啲人咧就話覺得自己個仔可以出嚟做嘢啊，就發夢做一啲唔好話做啲好高學歷嘅嘢啊，睇你勞動嘅嘢，有陣時靠自己辛苦都可以搵到錢嘅。咁啊，希望咧個仔養佢。咁啊，講下就越講越燥，即係你又唔聽我講，又要走去讀書喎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我覺得最白痴就係點解你要喺屋企，即係都唔好話好大，但係都可能有200尺、300尺度啦，係咪？都有廳啊，或者啲點解要廚房廳咧？同埋咧，阿嫂一樣嘢諗唔明，照常理嚟講，你個人即係就算冇呢個護欄又好咩都拉扯啊！如果唔係一個外力推咗出去咧，冇咁易跌出街。所以我都唔敢講話究竟呢件事咧係一個純粹咧意外啊，定係牽涉一啲刑事，譬如一啲腦誤嘅成分咧？呢個真係唔知道。但係即係姑且勿論，即係大家傾偈咧，即係有家事傾，當然會有啲困難，即係都有問題啊！家有本難念的經啦，係咪？但係咧就千祈咧心平氣和，好似咁卒之搞出事啦，就安樂啦。咁啊盞搞嘅啫。咁同埋嚟講咧，嘅場所，譬如喺間廳啊、廚房先唔好講話跌落去啊！你下下有啲菜刀嘅嘢，一言不合咁樣傾下出事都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都喺度咧，都睇下社工嘅建議啊！喺明報嗰度咧，都訪問咗啲社工，有啲建議俾翻大家嘅。咁咧，
會有啲咩建議呢？就係呢，註冊社工就話呢，馮志豪就話今次悲劇反映基層高齡家長面對子女升學嘅時候呢，承受深層嘅經濟同埋心理壓力夾擊，從而引發爭執。佢建議呢，家庭成員呢，如果因為財政問題激烈爭吵，應立即分開，切勿留喺屋企困獸鬥，及早幫助。講就咁講嘅，咁但係呢，就講知易就行難嘅。咁同埋嚟講呢，就我覺得佢經濟困難，佢攞老莊就唔應該太經濟困難啦。大家對呢件事點睇咧？歡迎都喺留言區同我分享下。今集呢，阿佬就講到呢度，呢度呢係 YM 工作室。中意嘅話記得訂閱頻道，撳 like share 翻，同埋呢記得撳下鐘仔，幫手睇廣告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